佢會輸嘅，但係佢潛在輸嘅原因咧，可能係因為呢度上升嘅力量頗強。OK，呢度上升嘅力量頗強，咁睇佢會唔會做啲突破回測嘅嘢啦。然之後佢呢度上去嘅時候咧，佢都係上升動能強嘅，但係佢冇收針喺下面，所以就唔會做你向上先。咁而家咧，你見到呢度係一個橫行區啦，橫行上嚟嘅到咗目標價1:1，而上面呢個係大圖嘅支持阻力位。咁睇下咧，佢會唔會呢度咧向下？你見到佢呢度上嚟嘅時候，去到呢個中軸嘅位置，咁佢去到呢個中軸嘅位置咧，就係呢啲位咧就向緊上嘅。OK， 但係你要留意一下啦，佢而家橫行上嚟1:1啦，咁佢直接上到嚟呢度啦。其實你落翻嚟呢啲位咧，你已經係去到一個618嘅一個水平啦。OK， 咁佢呢度咧上嚟係力量強嘅，你未必會真係咧咁輕易地做跌先。OK， 咁如果你真係要做跌咧，你至少都要手爆佢，打爆佢呢個位，你先可以做跌。OK， 咁你未打爆咧係唔能夠做跌嘅，因為呢個圈住嗰個位就係一個力量強嘅嗰個位，所以佢呢啲咧就 fit 你向下嘅有機會。而且佢做跌嘅話咧，佢其實第一關睇呢度藍色線嘅咋，呢度呢啲位嘅咋，咁你就小心啲去睇啦。然之後而家去到呢啲位時間就唔啱啦，咁我哋直接飛啦。OK， 跟住去到呢度啦，咁5點幾。呢啲位佢咁樣上去咧，你係唔會咁輕易地做佢嘅，因為上面就係一個阻力位。OK， 你咁樣睇咧就變咗成個嘢係一個旗形，成個嘢係一個旗形。嗱，如果呢個旗形打上去啦，上面個支持阻力位喺呢度，咁其實冇空間俾你做嘅，因為你需要考慮咧潛在值博嘅問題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唔會去做升先嘅，繼續睇。咁如果佢呢度落嚟，喂，你爆咗啦，但係因為你個2B 假突破咁樣咧就唔夠急速，所以係唔會做嘅。咁你唔好見到呢個吞沒咧就向上去，亦都唔好見到呢個咧2B 假突破咧就沒有空間，不是。OK， 所以你繼續咧係觀察翻個價格故事係點樣發展。OK， 嗱，咁你而家去趁呢個機會咧出翻大圖4小時圖嚟望一望啦。嗱，呢度4小時圖佢向下吞沒咗，正常嚟講佢要向下嘅。OK， 喺個阻力位置，呢個阻力位置向下吞沒咗，佢要向下。但係佢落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只係去到呢啲位置，咁佢咧係冇落到嚟呢度618，佢正常要落去呢度618，亦都係橫行1:1，佢冇去到呢度。然之後佢上翻嚟嘅呢段動能咧係強嘅。OK， 咁而家咧喺度睇嘅時候咧，你就有機會咧係做緊呢度一個大橫行、大跌大升動能抵消。咁如果你要做跌嘅話咧，你都喺上面咧大圖做跌，但係你考慮翻15分鐘圖的話咧，你而家係向緊上嘅，你冇 point 去做跌嘅。OK， 咁呢度太窄咧，你都唔會去做佢嘅，所以就繼續去觀察佢啦。跟住咧，你就出咗個橫行頂底喺呢度啦。咁呢度咧就出咗個兩頂，下面就出咗個兩底，但係有啲窄你就唔會去做佢。OK， 又停喺度。咁佢動向下咧就有機會向下突破，但係佢呢個唔係一個靚突破。OK， 咁呢度假突破咧，你有機會去做升。假突破有機會做升。咁如果佢假設呢度做升 ，OK， 假設呢度做升，佢一個向下突破。然之後做升，咁其實佢唔夠1:1嘅，個 R 低咧就去做佢嘅。
你順應翻上面橫行頂咧，沽翻佢落去咧就會比較好嘅。呢啲嘢都係唔夠 RR 去做啦。然之後咁你就上咗去，你上嚟呢度就行咗個雙頂呢度橫行，呢度一頂兩頂，去到呢個位置行一個橫行。咁你睇下佢有冇機會做跌啦？呢啲位你都係唔夠 RR 啦，唔好去做跌啦。OK， 呢個位你唔夠 RR 啦，唔好去做跌啦。呢個你就出咗個突破回測嗱，咁你突破回測你就睇啦。呢度係一個前面嘅支持阻力位，呢個係一個底位。佢要打落去下面呢啲位咧，你係做唔到任何嘢。但係佢成抽嘢去到下面，成抽嘢去到下面。OK， 前面呢度嘅底或者呢度嘅頂啦，咁你可能 update 翻個位置就變咗呢度嘅頂啦，就喺呢度。咁所以咧，你係唔會咧做佢跌嘅。咁呢個都係 RR 低咧，唔做跌嘅 ，OK。但係你會見到佢出咗啲動能向下。嗱，你會見到咧，佢呢度向上嘅動能咧係頗強嘅，大漲小回，然之後再上翻去。去到呢度你都唔會做佢啦，然之後佢就去到呢度，咁佢呢個位就去到呢度，然之後成個橫行咧就變咗喺呢度，成個橫行你 update 翻，咁佢變咗喺度。咁如果喺呢度嘅話咧，佢就有夠空間咧去做上嘅。如果佢係橫行底打翻上去，而呢個亦都係一個底上頂600位附近嘅位置啦。OK， 咁所以佢如果呢度做一個2B 假突破咧，可以向上嘅。但係你小心留意啊，因為上面係一個阻力，橫行頂咧係沽落去嘅，而上面呢度亦都有個2B 假突破。咁所以咧，你比起向上做咧，你係做一個向下突破回測做就會比較好。OK， 而佢嘅中軸係喺呢個位啊，中軸係呢個位。咁前面呢一個黑色線咧，我就覺得可以去 cancel 佢，因為佢冇尊重到呢個位。最近期你睇翻呢個，咁睇下佢會唔會有個突破回測向下啦，或者橫行雙頂上翻上去咧做跌咧就會比較好嘅。咁佢橫行頂做跌咧就會比較好嘅。呢啲都唔係一啲好靚嘅突破回測位啦，所以我係唔會做你啦。咁前面呢個位置佢都唔係一個真係橫行頂嘅嗰個位啦，所以我就冇去做到啦。然之後就去到下一個呢個位置。嗱，佢喺呢度，佢喺呢度橫行頂嘅係個呢個位置，前面橫行底嘅位。OK， 然之後呢度就落咗去下面，最近期呢度落去下面，佢震住落嘅，震住落嘅，去到呢個位置落翻嚟向上2點幾啦，你就唔會去嚟搞佢啦。嗱，你想睇下佢有冇一個突破回測咧，你就睇下佢有冇啲突破回測嘅故事喺度。咁呢個咧你就唔完全係向上突破啦，即係佢呢度向上突破啦。OK， 咁呢個咧佢唔係一個靚嘅突破巴嚟嘅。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咧佢翻上嚟呢啲位咧，佢係踩住咗喺下面呢度嘅。咁呢個位就喺前面嗰個位冇尊重到，我就唔畫佢啦。你見到咧佢踩住咗呢啲位。呢度有個針位喺度，你踩住佢呢啲位嘅 ，OK， 踩住咗喺度嘅。
咁睇下佢有冇機會咧，再向下。呢度有啊，有啊。嗱，咁呢度咧佢係其實行緊向下突破回測向下嘅，然之後佢呢度咧就一直向下打。OK， 你見到呢度落嚟，翻上嚟，落嚟，翻上嚟，落嚟，翻上嚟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可以喺呢啲位咧，做一波向下。OK， 做一波向下，然之後打去呢度。咁呢度咧就至少有1.15啦，紅色線呢個位。咁如果佢唔係打呢個，佢打埋個橫行頂去到底，又點樣計咧？咁就可以打去下面一個紅色線啦，即係你可能個頂咧就會高多少少。呢個位，呢兩頂，跟住你就有機會咧去打翻去下面啦。咁所以第一關咧就1:1.5，第二關咧就可以再落去。咁又或者咧，你呢度咧係打個旗形咧，度翻俾你都唔出奇。咁你去呢個位啦，呢個位啦，又或者呢個位嘅，咁就有幾關俾你去做一個選擇。反向理據就第一關都冇喎，咁呢個咧就比較高機率。咁你就睇啦。OK， 咁啊落咗去下面啦，一直落去嘅。不過佢就去到呢度就報咗本啦，所以你就1:1.5。OK，咁呢個就第3個 trade。